隻30俾你啊！有隻手啲啊！加多13蚊。喂，阿哥過嚟啊！要邊隻？邊隻西？揀唔揀咩？揀。要邊隻俾你揀？就呢隻啦。好。有冇其他咧？雞頭雞頸要唔要啊？冇啦，唔該。好。幾隻？108。小龍哥，你嗰個包你有冇？係啊。已經食飯嗰個啦。我食咗啦。有冇夠唔夠？夠得啦。喺嗰度河皮啊。阿哥，如果你怕個髀少少紅咧，你翻去嗰個雞髀咧要倒喺個碟仔度，少少喺飯度焗一焗熱啦，焗一焗。個髀都啲咁多紅咧。半隻嘅鴨肉幾多？半隻就76。130幾啊？冇4分1㗎，佢半隻。係啦。4分1你蝕底咋？哦。係嗰啲鵝嚟嘅。幾大隻呢隻？喂，整咗啊，哥！多謝你喂。好，多謝老細，多謝晒，拜拜。